繼老嘢我要，我又要，同埋今集嚟嘅我再要，我哋就又嚟到 Rawang 啦。係啦，點解又嚟 Rawang 咧？就發覺咧，原來咧吉隆坡咧，除咗好多老嘢之外咧，原來啊呢啲咁嘅小鎮咧，仲多呢啲咁嘅老嘢。所以今日咧，勁啊！我哋咧就係冇話題，我哋又嚟翻嚟食嘢啦。但係呢間咧非一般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係喺光緒24年就已經開始做嘅古早粵菜。咩光緒24年咧？即係1898年。當初1898年啦，即係我太公佢就從廣州中山小欖嚟到萬牛區開呢個品南茶居啦。即係點解叫品南？當時嚟南洋揾食品字啦就代表飲茶嘛，將呢個品字同個南字拼喺一齊，變成品南酒樓啦。到1996年啦，我爸爸就嚟依樹創辦品興飯店啦。我爸爸係呢個我阿爺，呢個我叔公啊，係你就係負責廚房嘅。我負責廚房，之後我姐姐係cashier 嗰邊啦。姐姐係係啊。咁爸爸咧？爸爸就爸爸咧仲好壯健喺度。爸爸就退休咗㗎啦。李師傅好，大家好。呢一個係做咩菜？呢個係做我哋嘅古早粵菜八寶鴨啦。八寶鴨。咁而家咧就係要首先做咩咧？係而家由呢個師傅佢將入邊嗰個骨起咗出嚟之後，我哋就釀嗰個八寶落去啦。OK。呢一 part 就真係好花時間㗎。係。因為我哋唔可以起穿嗰個鴨皮啦。因為我哋要釀嗰個八寶落去，而嗰個八寶我哋要燉成4個小時㗎。哇！所以佢係入咗去先燉。入咗去之後，我哋一間要拉一拉油啦，俾佢上一上色。係。上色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燉4個小時。當我哋食到呢樣菜嗰陣，無形中或者我哋會思念到我哋以前快樂嘅時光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豬網油啊！原來係咁樣㗎，真係脂肪嚟㗎喎！係脂肪嚟㗎，係啊！佢係喺邊個位㗎咧？都係佢係胃旁邊嘅，豬嘅胃部旁邊嘅。就鋸出嚟啦！係啊！好小心我都要鋸得。係啊！好靚喎呢塊！呢個真係好難揾㗎啦！呢個叫合浦環豬啊！個名好靚。係合浦環豬。豬係邊個豬啊？佢係珍珠嘅豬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其實係屬於古早粵菜啊，古早粵菜即係皇帝留落嚟嗰啲嚟㗎，點解咁靚？相傳，因為古時代有嗰啲貪官啊，佢哋睇到嗰啲有嗰啲蚌係咪？蚌係咪？珍珠蚌，佢哋就佔領晒嘛，所以令到嗰啲人民好受苦啊！即係佢唔同人民分享啊，到最尾人民佢哋去反嗰個貪官啊，貪官之後攞翻嗰啲蚌嚟分俾大家嘛，咁樣就即係佢哋慢慢就紀念嗰個英雄啊，咁樣就做咗呢個菜，係啦，比喻係一個蚌度，係啦，就包住啲好珍貴嘅嘢，係就分俾平民百姓啦，有蝦，有明蝦，有明蝦同埋有蠔豉，芫茜，仲有我哋嘅秘方，係啊，乜嘢都係講秘方㗎啦，仲有呢粒最緊要㗎啦，係依個鹹蛋，我係揀全馬來西亞最靚嘅鹹蛋，我要從 KL order 嚟萬牛㗎。鴨嘅鹹蛋。鴨嘅鹹蛋。咁所以特別香咯。粵菜係一種文化，係一種色彩，亦係一種情懷。情懷。
啊，就係合浦環豬啊！你睇下佢炸出嚟嗰個豬網油嘅皮，哇！一望就已經覺得係好脆口。真係冇窿喎。係咪冇喎？因為有窿佢唔得噶嘛，佢剪咗啊頭先嗰啲窿，所以佢一定係冇窿噶。咁等我食下先啊！所以佢唔流喎，食落去。但係個鹹蛋黃好流啊！哇！嗰個蛋黃，佢仲要用蛋黃，唔用蛋白。好香啊！仲有個蠔子拼蝦，好少咁樣食啊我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其實未食過呢道菜啊，但係咧呢個名聽落好靚啦。頭先師傅都講咗個古仔啦。其實原來香港咧容記都有做噶，不過咧入邊嘅材料係唔一樣，亦都個名咧又叫咩啊合浦咩豬環咁。嗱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做咩名啊？死我唔記得。凍雞海蜇。海蜇。啊，咁呢個凍雞海蜇咧就咩咧？佢呢啲嘅 collagen 咧就係其實係用呢一個嘅豬皮同埋個雞本身咧已經係有一個膠質嘅，所以咧佢係首先煮咗個湯，熬咗啲膠質出嚟先至咧再同啲雞肉咧混翻埋一齊。好似食 jelly 咁啊！咁以前咧係啲人結婚咧喜酒咧一定有嘅頭盤嚟，但係而家咧因為已經好複雜啊，又繁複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冇咁多人做咯。好多工序，我見佢盤側邊嗰啲伴碟都好講究，又皮蛋又雞蛋。老闆娘咧就話以前咧其實就唔係用呢啲汁嘅，呢個有少少似Thousand Island，但係其實以前咧係用嗰啲芥辣汁嘅，黃芥辣汁嘅。咁我覺得應該 OK 但係其實我覺喎。得唔落都已經夠味嘅，因為佢嗰個果凍咧，嗰個雞個凍咧都係有味嘅。呢個就係八寶鴨啊！快啲切，快啲切！我哋咁樣劏開個肚，哇！一劏就開喎，好腍啊！一劏就開。哇！開料，哇香到咧！嗱，佢有冬菇啦、蓮子啦、栗子啦，咁啊，有即係呢啲係一個啲八寶材料啊。急不及待。嗱，你頭先話點解佢嗰個肉起完骨之後，佢個夾胸啲肉咧仲幾厚喺度啊？但係好香喎，佢有啲少少藥材味。藥材味啊！少少藥材味。個汁。嗱，我係咪應該咁樣切少少肉咁樣，跟住咧？唔該。係，我而家拿俾你，你冇夾，冇夾，最緊要快。係。嚟，咩？俾汁你，俾汁你。哇！我覺得係嗰個八寶料嚟食啊！蓮子合桃係咪合桃嚟㗎？咪栗子啊，好甜啊！係栗子。喂，有少少辣味啊，就微微嘅藥材香。係咯，一食落咧，唔知係因為鴨咧，所以佢好似有陣辣鴨味、酒香。啱啱好啊，我覺得。即係咧，呢啲咧根本上屋企整唔到咁嘅。同埋咧，你知頭先先拉完油又要去焗佢，煮佢4個鐘頭。蒸佢，焗定蒸啊，佢係因為擺個爐蒸啊，跟住咧蒸完之後咧，攞翻啲汁，又要再打翻個芡，再淋翻上面喎。咁多工序都只係118蚊。118蚊，你只係喺亞灣先揾到嘅啫，話係。真係。你呢個呢啲喺香港食你估幾錢？8嚿，我覺得啫，差唔多啊。我諗差唔多，起碼800蚊啊，港幣。呢啲餅印就係以前品攬酒樓用到今時今日，我哋仍然仲喺度用緊呢啲中秋餅印㗎。哦，呢啲又唔係月餅嚟嘅喎。呢啲係公仔餅。呢啲叫公仔餅。係啊，公仔餅，佢係即係叫做冇嗰個餡料㗎。哇！呢啲齋餅，呢啲已經係係啊，真係過百年㗎嗬。真係差唔多係過百年㗎啦。呢個係邊個何仙姑啊？呢個係八仙過海啊！嗰啲已經係嗰啲餅印已經爛咗啊，所以我哋剩低3仙。
但係我哋有剩低3仙8仙剩低係啊3仙，但係我哋有揾到一個好好嘅雕刻師傅，係佢有幫我哋將嗰個以前嘅重新再做過八仙過海再雕刻翻出嚟啦。哇鬼你何仙姑。佢個樣就出翻嚟啦，即係同佢再化一化妝。因為呢幾十年其實何仙姑都變咗少少樣嘅喎。佢有應該有啦，有少少啦。師傅究竟有幾即係挑得幾實在啦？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哋都有成6種啦，6種月餅。當然我哋最賣得嘅係我哋嘅招牌金腿啦。招就係呢個啦牌金腿，寫住品南金腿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哦，係啊呢度係賣得最多係係金腿係㗎，真係㗎。呢個 design 其實真係從以前品南嘅時代到今時今日，我哋仍然用翻呢個嘅字眼㗎。呢個牌係咪？其實同呢張相其實一樣㗎，所以你諗下有幾耐咗？哦，當時佢哋係當時佢哋5歲。邊個嚟嘅呢個？嗰啲係我嗰啲堂哥啊，堂哥。我堂哥啦，堂哥啊嗰啲啦。佢哋今年都差唔多55歲㗎啦。哇！所以當時嗰個月餅嗰個牌就喺呢度。係啊。咁即係都過百年呢度就品南啦。係啦，品南嗰個啦。係以前品南佢哋用嗰個paper bag。呢度仲有一個。仲有一個品南嘅。咁一個一次你一個。仲有我哋仲有保留些少啦。經過某些日子啦，我哋遇到一個好好嘅老師啊，佢叫做林金城老師啊，佢係寫嘅美食，佢係美食作家嚟嘅，佢真係對嗰啲美食好有研究，而佢亦都知道我哋品南嘅歷史。當時我哋係做嗰啲普通嘅炒粉麵食啦，咁樣有一擺佢嚟探訪我哋啦，咁樣喺探訪嘅過程中啦。佢又俾到我哋一個啟示啦。佢講你哋身為品南酒樓嘅第四代啊，你哋從細已經對嗰啲粵菜係有所了解、有所認識。點解你哋唔嘗試將以前嘅菜重出江湖啊？咁樣經過嗰幾擺嘅見面啦，咁我哋就慢慢去。學翻以前嗰啲古早粵菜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呢個肚咁大嘅東瓜盅。佢咧，頭先阿老闆咧就話冬瓜盅咧，我係 zoom 啊。呢啲係本地嘅冬瓜盅。係。因為睇冬瓜盅咧，最緊要係加一啲咧，加啲聚手嘅，即係證明佢裏邊比較好多肉汁，係啦，有蘑菇啦、乾貝啦，有豬肉，佢有另外一種香味。都係一樣咁清甜。呢個咧個名好特別，就係叫老少平安啊！點解咁平安？點解平安？因為唔使驚啊！佢用呢個膠魚膠加豆腐打出嚟嘅，所以佢又冇骨又冇刺冇牙都食得啊！特別滑嘅，同一般嘅肉餅係完全兩種食法嚟嘅。所以佢就咁平安咯。呢啲叫老少平安。真係呢啲係我阿婆咧，我間時每個禮拜都喺阿婆屋企食飯咧，佢先會煮。我媽都好少煮呢個。真係你古老廣東人先會食呢樣嘢。兒時味道啊呢個。係啊。係啊，好辣啊！我喺企咗咁多年咧，我都未見過。但係香港咧最中意啊蜆芥，香港嘅鯪魚球啊，呢個咧就係蜆芥魚球。點樣為之蜆芥啊？咩叫蜆芥咧？據聞蜆芥咧就喺呢個中山嘅小欖鎮一間叫蜆芥社嘅地方出嚟，因為有陣時咧嶺南地區咧好多啲蜆咧，我哋其實咧會嗱啦啦。佢就係其實喺嗰啲河沙裏邊匿埋㗎嘛。咁咧所以嶺南地區有好多啲咁嘅河啊，好多河沙，咁所以咧嗰度咧就盛產呢啲蜆，咁即係嗱啦啦。咁嗰陣時咧好多時咧，因為海鮮呢啲嘢咧賣唔晒咧，你就嘥㗎啦。咁所以咧佢哋咧就用一啲分酒、薑、陳皮啊、鹽啊咁樣咧，就醃咗佢一樽，一樽咁醃咗佢，攞嚟點，跟住就攞嚟點。哇！佢呢個咧嗰個味道咧，我都係唔係咁容易形容嘅。咁咧佢又加咗一啲嘅葱同埋嗰啲嘅芫茜落去咯。嗱，咁你見佢好彈嘅，好彈。係喎，係喎，攣啊！跟住，
有埋隻嗱嗱，正。好香啊！同埋佢有葱啊嗰啲咧。咁蜆芥咧就啲蜆咧，如果肥美就靚咯，係咪啊？佢有陣係咪好勁嘅酒味啊？係。嚇！嗯，中意食葱啊！好正啊呢個。我哋做呢個古粵菜，當然係要花好多心機、時間同埋耐心，同埋嗰啲食材一定要保持嘅新鮮啊！即係其實呢幾樣嘢真係不可缺少噶。辣辣荷葉飯，荷葉飯好巨型荷葉飯啊！呢個啲料先，係咪先？入邊有咩啊？有豬油渣，哦，有冬菇，有蝦米，有蝦米啊，有蝦米炸咗蝦米，係啦。咁咧，你知唔知咧？呢個其實荷葉飯咧咁大個話50粒，但係咧，我哋其實係可以，仲係可以咧叫呢一個臘味荷葉飯，有臘腸、香港臘腸、潤腸，同埋有臘鴨嘅。臘鴨油咧香味又係不得了，但係點解我唔叫咧？因為死 cheap 加錢嗰個，唔係我覺得要食原味啊！唔係我覺得荷葉飯本身已經係好夠味係咪？好夠味嘅。我要食原味。係啊，嗱佢仲有嗰陣有花肉咯，裏面有花肉，嗰陣荷葉香味你覺唔覺得？冇。哦。個咧就係豆豉欖角欖角真係蒸生魚啊！呢個重點喺邊度咧？喺個欖角度。點解咧？因為馬來西亞咧好少人識用欖角嘅。其實呢啲係橄欖，係啦。咁咧佢就好香嗰種橄欖嘅油香㗎。咁呢啲又係即係你喺馬來西亞咧好難揾到呢啲材料。咁其實佢蒸咩魚都好食。係啊，又可以加埋豆豉咧。佢又係有啲酒味啊，好跟住用酒去調味，係啊，好香啊！個豆豉好香。因為你蘇花喺馬來西亞好少人用欖角，唔識用。呢個魚係淡水魚嚟㗎。因為淡水魚嚟。但係又好食喎。係喎，嗰啲肉又好實㗎喎，即係爽口喎。佢平時咧有陣時咧就會蒸呢個鬆魚。因為今日冇鬆魚，所以咧今日就蒸咗生魚。呢個生魚好滑喎。豆豉欖角拼埋。好 match 喎！好正，好。呢個真係必食啊！呢個好正。我哋食面珠燈。面珠燈嚟。滑溜溜。滑溜溜識食嘅面珠燈。你唔諗下出去吉隆坡啊，或者去檳城啲大城市度做咧？可以去闖下團腳啊嘛。咁樣都希望喺翻呢個地方堅守我哋嘅祖業啦，係啊，冇相干啦，唔好就唔使賺咁多，夠用就得啦。係啊，好乖啊，好嘢，係啊，好孝順。阿會長啊，話時話嗰啲古粵菜點解咁鬼死大碟嘅咧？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啲講明係呢個手工菜啊嘛，我花得咁多時間我去整咁，梗係整大碟啲先抵啦，係咪先？抵食夾大件啊！嗱呢度真係好抵食嘅。上次咧我係6個大人4個細路嚟咧，係食咗300零蚊啫。咁我哋食頭先啲嘢先。冇食嗰個八寶鴨啦，但係個八寶鴨咁大隻都180嘅，我都唔係好知佢點賺錢。幾十蚊一隻鴨，加埋啲八寶料，加埋又去整又去彈咁樣。蝕啦，蝕俾你啦，梗係。真係喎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嗱要食呢啲嘢咧，就確實係要訂位同埋要預訂㗎。絕對係啦。仲有就係一樣嘢一定要買嘅月餅。冇錯啦，光緒24年嘅月餅咧，金腿最出名嘅係金華火腿丸。我拎唔到上嚟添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啊內容到出嚟先。下一集我哋冇話題嘅第4集，究竟我哋會拍乜嘢咧？大家繼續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你堅守爸爸甚至乎阿爺上一代嗰種情懷，到我哋今時今日啦，到我哋仍然係堅持緊做我哋嘅古早粵菜啦，真係經過好多嘅困難㗎，真係㗎。如果唔繼續就真係冇晒㗎啦，真係啊！